動月台安全制，列車服務將稍為延遲，不便之處敬請原諒。Your attention please. There will be a short delay in the train service because of someone activating safety device at the platform. Please accept our apology.你話咩事啊？點解咁樣黐住先？點解個門口冚住嗰度？你搭前一班唔得㗎嚇？行咩啊？我點解要搭前一班嘅得唔得啊？我點知我搭前一班就得唔得？點知我袋得唔得？嚇？你棘住我個袋，我就硬嚟到我一定要搭前一班。我搭前一班好啊，我搭前兩班都得。我講埋俾你聽，你唔好咁難都拆拆。係，你唔好咁難拆啊！你咩名？你幾多號？我點樣講粗口啊我？氹到㗎嘛，氹完等佢出咗嚟，我攞翻嚟，攞翻出嚟咯。我點會阻住塊田佢咪啫？等佢生就生㗎啦，氹到就氹到啦。你做咩我哋咁惡啫？都唔得唔好。你講大聲，有乜咁惡啫佢？我唔得唔好。生住。但係你話點樣生住啊？你睇到你去攞啊？我已經行緊入去㗎啦。有咩嘢我哋有閉路電視喺度睇嘅，即係都冇得睇到嘅。我而家有時間我就慢慢講。冇問題，你而家係咪繼續搭車？出門我都可以告你㗎，先啦。睇住我唔係講我啦。你點解睇呢個出門啊？我咯嚇。係啊，我睇咯，睇咯。講你就講神啦嘛。我係睇住你嗰3條路唔得唔得攞入去嘅。